啦。佢呢個人真係好麻煩，到而家就唔放棄嘅。哎呀，我嗱，俾啲工具你自己打做把刀啦，咁就免費唔使俾錢啦，免費，自己做。唔該晒你啊，老闆，搞掂啦！呢個唔錯啊！我唔止係一個武林高手啊，原來我打刀都係咁叻嘅，簡直係一個打刀天才。點解佢把刀咁大嘅？切唔切到嘢幹？諗都諗到唔幫得啦。係啊！呢把係呢把係，哇！我一於用佢嚟打天下啦！用佢打天下。各位鄉親父老、叔伯兄弟埋嚟睇下啦喂！呢把有窿嘅菜刀切乜都得噶，想切薄片蘿蔔真係話都冇咁易啊！睇下啦，一刀切落去索真係完全唔知刀噶。呢把刀鋒利嘅菜刀咧，係我包房木之計嘅得意傑作啊！我要靠呢一把創意新發明打天下。哇，好方便啊！我睇一把，打你一把，又一把，係啊！唔該你好似幾好賣咁喎。佢話打天下翻嚟，原來就係做生意賺錢。係啊。獨網內笠忍者嘅恨。好味，呢度賣嘅肉丸真係好好味。老闆啊，你間鋪頭係咪開咗好耐噶啦？係啱啱上個月至開張噶咋。係啊，講開又講啊，如果當時啲線及時送到嚟嘅話，我哋而家已經進行緊可怕嘅下線之術嘅訓練。訓練開始。經過嚴格訓練，我哋獨網內笠忍者隊就會變成最強嘅忍者隊。激死我啦！都差唔多係時候要走咯噃。你喺度搞咩啊？做咩啊？你冇咩事啊嘛？最衰都係嗰個小松田秀作阻住晒我哋訓練。聽講佢而家喺忍術學校做緊啲雜務嘅工作。你知道嘅，點解唔早啲同我講啊？唔該，喺出門登記冊度簽翻個名啦。好啦，辛苦晒你啦。好啦，要做嘅嘢都已經做晒，去飯堂食飯先。嗰個就係之前阻住我哋獨網內笠忍者接受忍術訓練嘅小松田秀作。係啊，佢爸爸間鋪都係賣線。有此理，我好好教訓下佢。想捉小松田都唔係咁容易噶，一定要入到忍術學校裏面先至有可能。呢啲我夠知啦，使乜你講？喺忍術學校教翻忍蛋忍術嘅老師，亦都係啲好優秀嘅忍者嚟噶。嗰班老師，其中就包括有山田全藏。土井半座、戶部新左衛門、腳圓圓、仲有其他老師啊！夠啦，你聽下人哋講嘢好唔好？你一直唔停咁喺度講忍術學校啲老師有幾咁犀利，我已經聽夠啦，知嘛？真係啊！我只不過想提醒下你啫，我哋行事都係小心啲好。你咁衝動都幾難可以贏到佢哋。你講咩話？
呢隻狗，呢隻係忍術學校嘅忍者犬，叫做嘻嘻。如果呢隻嘢走翻嚟同啲老師告狀，咁咪弊。咩話？你唯有獨網特粒忍者喺我哋學校外面，捉佢哋翻嚟。好啦。呢個時候我哋都係撤退先好啲啦。係。啊？你話咩話？你話有可疑嘅忍者出現？喺邊度啊？喺學校門口附近。我哋睇下。喺邊呢？都唔見有人喺度嘅。躲一躲啊！快啲追啊！應該唔會追到嚟噶啦。使唔使幫你拍下背脊啊？你見到咁辛苦，早啲問得唔得啊？因為你太過激動啫。仲講又嚟緊啦，唔通係啲老師追到嚟？咁就弊啦。我哋快啲走。係。唔得啦，跑唔喐啦。去咗邊呢？跑到咁遠都唔見佢哋嘅。啊，嗰邊啊。好啦，行啦，跟定。等埋我啊！嗰啲忍術老師真係好麻煩。講得冇錯。做咩啊？咩事啊？係咩聲嚟㗎？好似係細路仔嘅喊聲。